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呢就係2014年1月1號啦。咁祝大家新年快樂。咁其實呢，我琴日呢就去咗倒數嘅。咁就係尖沙咀啦，不過就入唔到海旁。係啦，咁就好遺憾。咁不過都係睇到煙花嘅。跟住呢，我就同啲人逼下，幾好玩嘅。不過呢，就人山人海啦，完全沒有新鮮的空氣。咁其實呢，我今日拍片呢係試食零食啦。咁琴日呢，阿媽就買咗呢包俾我。其實呢，我原本話唔俾買嘅，不過呢，我話家姐夠買咗化妝品啦，仲要貴過我，跟住就被逼買咗。咁呢包嘢呢，就係尖沙咀嘅卓越買㗎啦，但係呢，佢呢度呢，就寫住一新良品，佢係第二度買翻嚟嘅，係咪呢？唔知道。咁就39.9啦。咁我就係見過盒裝嘅啫，唔知呢個呢有冇唔同？應該多啲嘅，冇咩唔同。咁呢款呢，同呢款呢就比較常見。咁呢款呢就係彬彬樂啦，唔知有冇讀錯。咁呢款呢，我都唔知係咩嚟嘅。嗰啲唔知咩有賣廣告，我唔記得咗。咁呢兩款呢就比較少食㗎啦。咁我依家就開。咁由於叫開科嘅關係，所以就剪啊。一隻手揸機，一隻手呢要剪嘢，真係麻煩。剪開咗啦。我就抽一粒先啦。咁就抽到呢粒蛋，我食過啦，好好食。咁就放喺呢度。跟住第二粒抽到嘅係彬彬樂。咁佢呢盒裝呢，嗰個包裝呢係，即係一盒嗰啲包裝呢係同呢個比較似啲嘅。咁呢個呢就變咗個包裝啦，我唔知有冇啦嚇。跟住仲有啲咩？一次過抽到兩款。咁依家就試食啦。咁因為呢，我第一次呢就係抽到蛋，